8部戲我記得。哇，8部一齊你講出嚟好誇張，有冇搞錯？可能人工平啊，可能啲咁多導演揾嘅。到剪《喋血雙雄》嗰陣時咧，周潤發嗰個快艇咧，咁我就用嗰段方法。不過就係咪你就係咁樣梁家樹導演就係識到叫你做幕前係咪？就係呢個時候。嗰個衰公啊，唔係個老朋友，係佢一手造成嘅。呢個古仔咧係點樣咧？因為佢哋拍到好多綜藝節目翻嚟咧，就拍完我剪好咧，佢哋要度旁白嘅。譬如拍咗金魚牆啊，咁樣你哋度啲旁白喺度點樣？咁樣就有時佢哋拍得辛苦啦，我話你唞唞啦，你飲杯茶啊，我幫你度啦。咁有時要將佢嗰啲拍翻嚟嗰啲菲林咧，就又冇意義，變到剪到有意義，又係學翻頭先我講嗰個蒙太奇嘅方法。咁啊，譬如拍魚金魚牆好多金魚游嚟游去都唔知做乜，都唔知我嚟做乜嘢好啦。咁我揀一段音樂揀咗一樣，將啲畫面咧跟住啲音樂嚟剪，就變咗啲音樂咧游水嗰陣時，咁啊佢睇到就哇原來可以咁樣嘅，咁啊旁白你幫我度啦，咁我去食個麵先，咁啊幫我度啲比較上有風趣啲幽默嗰啲旁白喺度啦。咁啊有朝一日咧，咁佢突然間剪下叫停低喎，佢話：David。我話你咁灰鞋，你有冇諗住做幕前？我做唔好搞我係嘛？唔係話我咁嘅樣點做幕前啊？佢話試下啦。咁話口未完咧，梁淑儀原來預前批准嘅。咁啊叫我做試鏡。我話試鏡，我好慘喎，唔好啦啩？佢話。試下啦咁。一試完之後，即係第二個經驗，等於嗰陣時以為考剪接學徒考唔到就得咗，咁今次唔好啊，咁啊佢又得咗，咁啊卒之做咗一個 bang bang 咁嘅聲喎主持人。第一輯同阿梁東。我覺得嗰陣時就係未係時候，因為我講翻轉頭咧，做演員要有好多修為嘅嗰啲訓練啊，譬如你要入下訓練班啊，有啲操啊、實習啊，咁先上前線，即係有啲木人巷，有啲過程，咁一擁上去。但係嗰陣時嗰個年代咧，無論係做導演好、做演員都好咧，機會一嚟咧，你要即刻緊握住個機會嘅。即係嗰陣時我可以講，我仲未準備好啊，但係你準備好嗰陣時，個機會可能已經唔嚟到。咁嗰陣時好多導演啊，衝鋒上陣啊。都係咁憑住咁樣喺度衝勁，機會嚟到就立住佢啦，唔好俾佢放手啊！咁嗰陣時個機會嚟，雖然未準備好咧，就係衝出去啦咁試下，咁樣演變成跟住就係多數都你見啦，我哋多數都拍啲喜劇嘅，做下啲搞笑嘅。妙想發財啊！都佢話。妙想發財唔記得咗咯，有咁，我淨係記得林亞珍嘅，林亞珍啊 ，bang bang 咁嘅聲。劇仔嗰啲。有啊，係啊，徐克導演拍㗎，講三兄弟咁樣㗎，係啊，哇！你都記得你個 library， 你個圖書館好勁喎。係啊，我記得嗰個係賀歲㗎，喺過年喺電視做㗎，我記得係嗰陣時同阮兆輝啊，我傻佬㗎嘛，即係。徐克攞咗個 Max Brother 嗰個 Jackson 嚟拍嘅，好癲嘅嗰陣時。嗰陣時我哋做啲嘢都好癲嘅。咁啊，所以你見到徐克導演可唔可以拍佢哋差唔多？我做一個嗰啲咩地獄無門啊，咁啊湯嘅，係啊，鋸兩唔絕啊。第一類危險咧，做個導遊啊，咁啊，然後倩女幽魂咧，做個官啊，咁實有嘅。我哋等皇帝啊，咁。而家就係以前即係大家識於微時就係 friend。嗰陣時真係好玩嘅，我覺得嗰陣時真係好一個戰場，一個差唔多好似個寶島咁，入邊好多金礦，好多寶物啊！睇下你揾唔揾到咁。嗰陣時徐克導演咧，譚家明導演係咪真係 TVB 真係俾好多自由度佢哋搞係咪？其實真係絕對係，所以先至操到呢班咁勁嘅精英出嚟。因為點咧？嗱，邵氏咧就係一個木人巷，一個少林寺啊。TVB 係另外一個即係好 contemporary、好現代嘅少林寺，亦都係一個練靶場喎。練靶場咧，如果俾6粒子彈你咧，練唔到咩靶嘅。佢可以俾無限子彈你喎，子彈就係嗰啲菲林啊，你咪試咯，你試拍咯。我記得有
有一個片集，好似係阿譚家明拍嘅，即係佢有一個喺我嗰個丁屋嗰度2層嘅，佢可以係用一個鏡頭表達嗰種我唔知應該係嗰種孤獨嘅感覺啊定咩咧？好似汪明荃做嘅。哦，七女性嗰啲。七女性，咁啊見到個丁屋嘅地下嗰個燈咁誒着咗，然後熄燈。2樓再着燈咁樣㗎，咁即係可以俾你試下，可唔可以表現到嗰個心境，嗰個人物個心境嗰度出嚟嘅。嗰陣時係16米厘菲林嚟嘅，而家叫Eat All You Can，佢嗰陣時叫 Film All You Can，Film All You Can Film，任你拍嘅。嗰陣時就所以形成咧，嗰陣時甚至乎徐克導演，我記得有場戲拍家變，拍2個主角坐喺個車入邊落緊雨，幾悲情下嘅，即係好傷感嘅。咁佢又可以拍嗰啲車頭玻璃啊，咁見到啲雨滴落嚟，即係好 stylistic， 好有型啊，好有型啊！即係同埋冇乜人會話俾你聽，你應該咁做，你唔應該咁做。咁啊形成嗰陣時咧，就好多精英彈晒出嚟。咁就係甚至乎演員啊，都有機會就係平地一聲雷咁嘭出嚟啊！包括我個老友啊廖偉雄啦，咁啊失驚無神，佢自己都唔知，突然間會做一個好細嘅角色嘅，都唔係好細啦，就係一個大陸來嘅偷渡客叫阿燦咁，突然間哇嘭一聲就咁啊紅豆半邊天咁。嗰陣時就係好多呢啲機會一嚟到，你捉緊佢，咁你就勇往直前嘅。不過係咧，你講翻演員，我記得你嗰陣時真係都幾當擲嘅喎，因為咧真係你都好似直情話去到後期有啲電影，好多電影想揾你拍，但係咧因為你嗰陣時又要做 TVB 嘅剪接，當擲啊，唔係當擲係嘛？擲馬有擲到要諗究竟出嚟啊，定係真係要去唔係我自己知自己事，我覺得咧就係自己嗰個火咧，就始終係喺剪片、剪接同埋導演。咁咧，如果係即係我試過同樣時間係身兼幾職啊！哇，好慘！人哋又負荷，喂，剪片去咗邊度啊？揾佢唔見佢蒲頭嘅咁樣。哦，原來去咗拍戲咁樣，即係我覺得好得失，好多嗰陣時得咗好多朋友啊。咁就卒之決心就係話你即係我自己分析咧，就係嗰陣時就話。導演咧又剪片咧又編劇啦，咁差唔多個個都係，即係每一個崗位咧，你要同導演嗰個合作咧，要好似兩夫妻咁啊，兩夫妻咁，大家要彼此溝通啊。咁樣即係唔好講夫妻啦，講女朋友啦，講夫妻俾我老婆我兩眼。咁好多女朋友，有個女朋友係演員，有個女朋友係編劇，有個女朋友係剪片，咁你有個女朋友係導演，咁你問我？你個真正嘅老婆係邊個？咁我話我個真正嘅老婆，我係導演啊，女朋友係剪片啦，即係變咗演員嗰度，我唔會好主力佢。咁當然我又講翻演員啊，即係我覺得我未係嗰個到嗰個做演員嗰個條件，因為演員唔單止你淨係一面倒做喜劇噶嘛，演員要好全面性啊嘛。咁啊演員要付出個，例如我頭先講嘅就話要有好多修為啊，要有好多隨機應變嘅要求嘅條件，我覺得我自己未夠嗰個條件。因為嗰陣時都直情都揾你做主角，有幾套嗰啲摩登大食懶啊，嗰啲傻嘅嗰啲嘢，即係睇翻都傻嘅。唔係，我覺得就係好多時咧，就係話就係有啲演員就話拍你揀點樣揀電影咧，就係你乜嘢都拍，話知佢啦。哪怕你10部戲有8部係爛片，有2部掂就得㗎啦。咁啊，呢個好似有個大哥講嘅。咁樣就甚至乎 Michael Caine 講話，你揀劇本，我點樣揀劇本㗎？我見到個劇本，第一頁有我個戲，最後尾有個戲，我揀個劇本㗎啦。咁當然唔係啦。咁就譬如我揀戲展咧，通常都係啲老友啊、啲朋友話：你上陣啦，咁我唔上陣嘅咁。就即係冇諗到點會話嚟就嚟啦咁啊！聽你講，你係咪做咗3年 TVB 咁就出咗去繼續剪電影定點啊？係啊，3年嗰陣時點解出咧？剪下哇，點解好似
冇晒生活啲，冇即係不停剪，不停剪都要你入下貨，即係灌下墨水啊！你有 output 冇 input 好慘噶嘛，會乾糖啊嘛。咁啊啱嗰陣時就係好多又係機緣巧合，就好多新浪潮導演咧就係喺 TVB 彈出嚟咧，包括唐基明啊、徐克唔係 TV， 徐克從 TVB 彈去街市，然後街市就拍彈出去拍蝶變咁啊，咁啊好多出嚟嗰陣時，嗰覺得個機會嚟咯，咁又即刻喺 TVB， 喂請啊咁一扮咁咪就走咗出去。仲有一個就黃志強導演，黃志強第一部冇聽，我記得佢剪完好似第一個版之後，完全唔滿意嘅就係即刻又係吹雞啊，又吹雞又我蒲頭啊，咁佢將成套戲咧就全部個 copy 印過晒，叫我從頭剪。我反而我中意咁樣，我反而唔中意話睇人哋嘅剪好啊，我再執。我覺得好似我中意由頭做一件西裝好過改下袖啊，改個領啊咁，改得好辛苦。咁我話哇咁啊好喎，你從頭印個 copy 咁我同佢剪咧。咁我記得嗰年差唔多係電影金像獎嘅第一年提名剪接，佢就係舞廳啊，有好多人唔記得咗係舞廳。咁啊跟住殺出西營盤就係唐幾明導演嘅第一部戲咧。其實佢唔係第一部戲，其實佢第一部戲咧就冇面世叫追捕，即係唔係吳宇森部追捕。佢拍過一部嘅徐少強做主角嘅，就係但係冇面世嘅。所以殺出西營盤變咗係佢第一部。係咪爛咗未定？你睇做咩？應該係啊。咁啊，然後就係好多啦，招振強嗰部啦，《殘正傳》啦，蔡繼光啦，蔡繼光嗰部《喝彩》係咁樣嘅。我同時間，因為嗰陣時咧同時間又係差唔多，即係唔好聽叫做紅牌阿姑啊。咁啊，同時間會接幾部戲嘅。嗰間沖印公司咧，同一時間我有兩部喺度剪緊。一部就係黃志強嘅舞廳，佢嘅處女作舞廳；另外一部就即係蔡繼光嘅喝彩，又係處女作。咁咧，我記得咧，上晝嗰組咧就俾咗蔡繼光，同一個沖印公司嘅剪接室就剪喝彩，下晝咧就剪阿黃志強嗰個舞廳。咁嗰啲日子係咁樣嘅，上晝咧就係哇好 romantic 啊！阿陳百強啊，鍾麗晶，喂喺個圖書館度啊，大家四目交投啊，一到下晝哇劈友喎，砰砰啊我撐仲咁樣啊，咁樣變咗。其實係好殘忍嘅，對個剪接師嚟講，即係對我嚟講啊，即係要扭台啊、轉台啊，一個鐘頭唔夠，你要剪從就走去平拎把咁啊，直情我諗一收工咧，要直情係洗腦，要 tune 嘅，要飲翻杯豆漿啊，鬆一鬆，咁先至係啊，咁即係洗晒佢咁。咁然後第二日又嚟過啦，即係咁樣啊。其實就係所以我演變到差唔多係80年代尾咧，90年代雖然話係覺得自己哇好吃香啊，但係就變咗係好啦，落決心啦，就係同一個時間咧，我淨係剪一部電影。你有冇話最高峰真係當年即係初有冇話即係一日最高峰啊？最高我誇張啲講俾你聽咧，即係搭頭搭尾咧，有啲就啱完咧，有啲啱開始咧。就係8部戲，我記得。哇！8部一齊剪。你講出嚟好誇張，有冇搞錯得？就係8部戲，未到8部半。我覺得真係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唔係一個好空氣嘅。咁啊，雖然話係好受啲導演歡迎嘅，咁不過唔知係咪可能人工平啊，可能啲咁多導演揾嘅。咁就覺得要集中嚟一部，咁啊甚至乎我離開香港之後，當然離開香港之後咧，就個 Hollywood 嘅 system 咧，即係美加嗰個 system 咧，就係你簽合同嗰陣時係 exclusive，就係即係只可以剪一部，即係唔好咁癲啊，唔好講8部啊，2部都唔得啊。咁有個笑話就係因為喺美國加拿大你要做嘢咧，要入工會㗎嘛。咁就入嗰啲 DGA 啊、DGC 啊，美國係叫 DGA，加拿大叫 DGC。哇！呢個剪接嘅履歷啊，
佢係咪250歲啊？點解要剪咁多戲嘅？我哋啲剪片師一年頂多剪1部半嘅啫喎，佢剪咁多部戲，佢可能係咪250歲咁樣？因為你喺香港嗰陣，我諗都話超過80部以上㗎嘛，話真係係咯，我諗都唔止啊，點止啊？唔止，有啲出名啊，有啲冇講得好誇張。即係學師嗰陣時咧，就係話有啲機會俾你出去剪啦，又去操下刀咁。咁就有啲戲咧就我記得最少鏡頭咧，大概得500個鏡頭到，而家梗係1000幾2000個啦，仲未計 CG 鏡頭添。500個鏡頭就好易剪嘅，因為頭先我講咧就係冇乜地方俾你走盞嘅，要對白接對白，對白接對白。我試過一個通宵2個通宵唔到剪完一部戲，癲唔癲啊？好癲啊！哦，係啊。就係邵氏嗰個時期係啊，邵氏嗰陣時，就係因為嗰陣時叫做秘撈啊，叫做一放工咧，就係夜晚讀完讀後之後，夜晚有時間啦，咁啊夜晚變咗去又係夜晚剪，所以嗰陣時，你問我嗰個女朋友係邊個？係冇女朋友嘅，女朋友係剪片，女朋友係電影，同埋最主要咧就係睇電影多。我諗電影係一個好關鍵嘅電影大學嚟嘅。不過諗你係咪即係好多日本電影或者荷里活電影，即係對你嗰個靈感啊，或者嗰個即係嗰個 idea，即係好多嗰個啟發啊，係咪？真係我諗緊，其實係好多㗎，因為我習慣一睇戲咧，無論睇乜嘢戲都睇，乜嘢睇戲都睇，哪怕你嗰部戲係一部好失敗嘅戲，一部好悶嘅戲，佢始終有幾點你要學習嘅。嗱，就算全部冇咧，佢會有個俾嘅教訓俾你，哇！拍幾百萬部戲咁失敗，你千祈唔好學啊咁。甚至乎從好多大師嗰啲剪接師咧，係取經學到好多，都幾學到好多秘笈嘅。例如《密探霹靂火》叫《French Connection》。咁咧，佢點樣去處理嗰場追車咧？咁澎湃、咁緊張咧？你覺得咧？係原來嗰場戲係一滴音樂都冇喎，一滴音樂都冇。因為好多荷里活嘅戲你一追，哪怕你係70年代嘅電影咧，一追車啊，一有啲動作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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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話俾你聽好緊張啊，節奏好快啊，噔噔噔噔噔噔噔。但係你睇《密探霹靂火》咧，佢嗰場喺紐約嗰啲地鐵啊，上邊天橋係地鐵，下邊啊 Gene Hackman 喺度追。嗰架車咧好緊張，因為要追到個兇手為止啊嘛。咁啊剪得好靚啊嗰啲鏡頭。咁咧點解咧？原來咧佢剪嗰陣時咧係依據一條音樂去剪個節奏出嚟，然後剪咗出嚟之後咧，佢攞走個音樂，你淨係聽到啲車，但係你潛意識會感覺到一個節奏喺存在節奏喺度。佢攞走咗段音樂，嗰段音樂係原來係 Santana 嘅 Black Magic Woman 喺度，即係唔係前面嗰段，前面嗰段比較慢啊，嗰度遊車河嘅，但係後尾嗰段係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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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度，佢就攞嗰段音樂出嚟，咁即係話哇，我哋高手喎，呢個方法係好喎，因為我再睇翻近期啊，或者係好多荷里活音樂就係佢就放好多。驚死嗰場戲悶啊，節奏唔夠快，放咗音樂內邊咁，咁所以我到剪《喋血雙雄》嗰陣時咧，就有場李修賢同阿曾江追周潤發嗰個快艇咧，從龍舟嗰度追出嚟，追好長啊！咁我就用嗰段方法剪出嚟，又係剪完之後咧攞走嗰段音樂，攞咗音樂咧就你淨係聽到快艇即係咁樣去，咁你潛意識咧覺得個節奏喺度，呢啲就係向密探霹靂火取經。咁我用嗰段咧就係用嗰段音樂，我仲記得係 Born to be Wild 啦。Get the motor running，咁就攞咗去。咁啲觀眾嘅潛意識有個脈搏，個音樂嘅脈搏喺度，但係又冇音樂嘅喎。即係攞咗個節奏，但係原來嗰個節奏係觀眾係聽唔到嘅，即係話嗰個。係啊，好 subliminal 嘅，就好即係令到你感覺到，但係又見唔到喎。不過好高手嘅其實嗰個，呢啲就係從啲大師嘅取經取翻嚟嘅。所以我覺得到今時今日咧，
我每日都喺度學緊啊，每日都喺度學緊啊！好多人話：哇，你都差唔多年紀啦啊！但係我覺得都係每日都有，every day you learn something new。每日都有新嘅俾你睇一出新嘅電影，新嘅電影語言啊，或者係新嘅導演講古仔嘅方法啊，原來佢咁樣都得喎，原來咁樣唔得㗎。同吳宇森剪片咧就係最大默契，我覺得有好多即係大家爭嚟奪去啊！呢個鏡頭剪得啊，我唔剪得啊。梁朝偉喺《辣手神探》一落咗街咧，佢將嗰個鏡頭駁翻上去。